對空 Lulu 講鬼故，節如走光辟邪。哇哇哇，好靚喎！唔出聲就係嘅，一出聲，尋日行婚紗 show，Lulu 係咁講早排去馬拉拍嘢嘅恐怖經歷㗎。就係我第一晚去瞓覺啦，一熄個燈之後，咁我就聽到有腳步聲喺我嘅床隔離行嚟行去，咁我就超級驚啦！之前一路聽聞過話嗰邊會比較邪啲啊，有師傅就叫我抬定啲符啊，咁我都冇信。結果真係瀨咗嘢。破定符，哎呀佢有啊！哇！呢塊似係膏藥多啲噃，唔通近排潮濕，佢風濕痛？咪玩啦，擺明就係防走光膠紙，走光啦！唉，又係嗰句咯，冇咁大個胸就唔好着咁大件衫啦。